終於到咗咧要着羽絨服嘅時候啦！嗱，今日咧天氣好凍，想食暖粒粒嘅早餐，即刻諗到港聯百象。呢邊早餐鋪好多，飲食店好多，配套又齊喎。嗱，而家我哋上去睇下小區同埋間屋嘅情況。嗱，又話要近東區，又話要流靈山，又要戶型好，仲要夠實用，大裝修，今套咧去到100萬，直接攞低。一套朝藍嘅咧，但係俾遮擋咗前面嘅採光嘅房點拍呢？而家我哋就完全唔開燈㗎吓，挑戰翻呢個採光度係咪可以滿足到你日常所需？呢個空間感非常之夠吓，108方直接可以去到4房。陽台呢個位置確實係俾遮擋咗嘅，但係咧陽台個闊度好夠。呢個雙面嘅操作台咧，係唔係即時你就好想煮飯咧？夠通風，仲有大窗，一行出去咧就好乾爽啦，而見到中山路嘅景觀係唔係美味大呢？我哋嘅 Top Park 咧 Coco City 就響你屋企附近，行路5分鐘可以到。3房2衛嘅配置嘅話咧，再加多一間書房，可以見到房間咧每一間房咧佢嘅空間感都好足，飄窗全部打咗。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主臥衛生間，其實個空間感係好足夠噶。嚟到現場睇我都覺得好舒服。嗱，真係好中意坐喺呢度啊！廚房嘅風咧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客廳呢度。嗱，呢個咧係贈送一個好大嘅空間，做茶台又得，做麻雀台都得。100萬可以搞掂你安家置業嘅夢想吓，仲可以有4個房喎，過嚟睇房啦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